台灣唔得啦，馬拉得唔得啊，大馬唔得啦！我琴日啱頭先個朋友係啊，我都係前日翻嚟啫嘛。佢今日頭先同我講，佢又係馬拉人嚟㗎嘛，唔得，即係第二家園嗰啲咧。即係過到去嗰邊要隔離。係啊，佢話唔去啦咁樣咯。哎呦，Hello，I'm Kevin Chan from Hong Kong CLM. This curry，咁啊睇下有咩唔舒服？咖喱係啦，琴日食咗咖喱。琴日冇食咖喱，不過日日都唔舒服。係啊。嗱，呢啲位痛嗎？痛冤啊，唔係痛嘅。呢度咧？冤。呢個咧？哎呀！你見到？你一陣間我嗌你就預咗啊！你唔使驚啊！我唔驚你，驚你唔好啫。嗱撳下呢啲位冤。哦，輕輕一撳落去，呢個一隻手指呢邊痛啲啦。係啦，呢度頸椎好差喎。係 OK 嘅。成日都頭痛，瞓唔到。手有冇麻痹啊？啪聲。嗱，鬆一鬆條頸嗱，咁呢個位痛嗎？冤呢度咧？都係呢個係啊，痛啲。冤得嚟避少少避。係啦。好，放鬆，瞓落隻手度。哎呦，呢邊，哇，出晒汗即刻。係啊，係咯，發熱啊！而家全身都興興地咧。啱啦。嗱，呢邊成日打側瞓啊。呢度啊，係啊，咁你都知啊，咁叻嘅。所以呢邊係緊啲咯。瞞唔到你喎。嗱，打瞓落嚟啊，瞓落嚟，係啦。好，吸氣，呼。哇！你聽到定我聽到啊？我聽到，我知嘅，梗係。我以為我自己聽到啫。好，企起身。係啦，俾個背脊我先，係啦。好，踏前一步，啱啦，擺耳仔。唔係，兩隻腳平排啦。係啦，行前一步啫，啱啦。咁樣放鬆啊！哎呦！哇，你好勁喎！咁高你都拎到。傻啦！你都話你瘦噶啦。嗱，而家撳翻呢啲位。鬆啲。係啦。冇咁痛。唔會即刻撳落，即刻冤咯。係啊，頭先我嗌㗎嘛，你撳我呢位。冇錯，而家冇啦，冇一嗌啦。係喎。聽唔到你嗌有幾大聲啦。唔係先，你係咪細力咗先？紅晒啦，撳到你睇下。好，打側瞓啦。先啊，係啦，俾你先一轉。係啦，好。打側擰過嚟，唔驚啦。其實你包到個樣都睇唔到，認唔到你噶啦。認到㗎，我咁 fit 個身形，一星期之後啦。唔緊要，自己睇翻咪得咯。嗱，手指扣住，係啦，擺腰。喂，擺腰我痛添。邊度痛？呢個位呢個。頭嗰度痛。成日紮住咗呢度啊！我而家舉起我都好痛㗎。好啊，放鬆。另一邊轉過去。轉唔到啊！呢度痛。慢慢轉。又係咁啊！係啦，都係擺腰度。呢隻曲下邊直。係啦，好 elegant 咁樣。放鬆。呢個位成日都冤痛咯。係。啱晒。嗌出嚟啱噶啦。
散晒。做勞損咁，我而家好似做咗好多運動。依家係開始散攰啊，因為啲骨調整翻咧。我話有2日冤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正常嘅。正常嘅。做多唔多做運動啊？好少啊。人哋問我，唔係問你。得啦，有人答咗。代言。你猶豫咗就知啦。有做啲，日日都跑步咁樣。係啊。誒。發夢嗰陣時哎呀，嗱，見到個盤骨呢度咧較高咗。係啊，呢隻。又好似搖搖板咁咧，呢個就係唔好噶啦，令到咧盤骨以下呢啲位，喂，細力啲，細力啲，細力啲。好細力啦！我好會痛。老公，你過嚟撳下，一陣佢個力。我會痛。喺呢個盤骨位呢2點，係啦，你按下落去，都痛嘅，見到佢個樣。細力啲，細力啲。好，放鬆。好，拉下筋先。都冇用力，邊個啊？你都冇用力，你唔覺得入邊震咗嘅咩？佢要氣功啊！喂，OK，係啦，等一陣啊。OK。嗌鬆佢。手擺肚度，係啦。哎呀，唞氣，3、2、1，好，撳一撳腳，幫你拉高啲。唔使啦，夠㗎啦。拉高啲，係啦，好，再掹鬆啲。你係咪開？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，拉氣咪唔夠啊？唔係因為你血氣運行緊，出邊依然都係18度啫。收門啦，嚇親人喎！唔驚啦，陣間啲人走晒喎，跟住啲客。嚟得嗰啲都知佢咩事啦。忍咗陣啊！忍一陣啊，呢度放鬆。俾張紙巾你抹汗。過嚟俾人打一陣，潮熱啫，潮熱。冇咁快。點解冇咁快啊？酸都有啦，仲唔潮熱？真係㗎？係啊。哇，犀利喎！OK，好，腳高劈劈。好，放低，攞開，自己放低，唔該。哎呦，出晒汗啦，真係。好。大佬用力㗎嘛，你話齋真係。係啊，我用力時你都用力係咪？係咯。牛頓定律。係啦，放鬆晒，最緊要條腰嗰度啊，少少冤啊。哎呀！pop。即係聽到聲啊！聽到聲啊！你都。佢聽唔到咯，聽到啊！得你聽到同我知道。係啦，休息陣。得你知我知。都好啲。嗱，見到呢度冇啦，冇反氣啦。係喎。停晒啦。呢個反勁啲嘅喎，試下呢個。好啊。係。嗱。係喎，都係啊，好好多。係啦。真係好好多，係喎。咁所以咧，呢度，嘿。係喎。冇晒事咯。老公過嚟撳下啦。好勁喎，係喎，我呢度撳唔到㗎，我唔痛啊。嗱，周圍按啦，老公，唔好按中間得㗎啦。得我哋唔可以喺拉住你入中間嘅。係啦，你見到呢度冇晒，人啊。冇晒事啦。冇啊，係啊，冇啊，係咯 ，OK 喎。因為中間呢個位咧就係塞住咗，棘到你隻腳啊同埋腰啊嗰啲會痛咯。係啊。啱啱係嗰啲叫做
咪就追夾住。咁係啊我呢個頸咧，搞掂咗啦，係咩？搞掂咗啦，冇事冇？冇事咯。喂，早晨啊！嗯咩啊？可唔可以整多嘢個頸啊？即係點啊？冤冤地而家係啊，冤啊！好啊，係啊係啊，正常嘅。你冤就冇㗎啦。係啊。係啊，頸係你嘅重災區咧，佢而家會調整緊啲血行翻上去。係啊，所以唔係叫你起身住，1分鐘之後冇事㗎啦。深呼吸咁啊，要應付先，跟住就冇㗎啦。咁我想請教下 Kelvin 師傅，我係咪唔應該大側瞓啊？唔應該啊？咁但係我咁樣瞓，我呢個頸會冤喎都。你過咗一陣冇事㗎啦。今晚咧攞暖水袋敷一敷佢。嗰條頸啊？係啦，等佢血氣循環得快啲。OK。咁就啱啱鬆翻條頸啦，兩邊開咗，前後都開埋㗎啦。咁嗰啲血意思係嗰個拉鬆咗。哦。係啦。而家有冇冤？見到你有啲暈。見到有啲暈啊！有冇食早餐？有。有咩？有。瞓一陣先。 OK。係啦，唞一陣，冇問題。我低血壓有冇低血壓？冇喎。咦，頭先話14。哦，嗰個係骨質疏鬆14係啦。係啊，因為如果朝頭早都係嘅，唔夠瞓啊嗰啲，做完呢個咧充血嘅話就有少少暈咯。哦。係啊，少少。唔關見到你事。唔關啦，見到我暈係正常嘅，正常嘅。收到。唔係叫我暈嗰啲叫冧。唔可以講得咁白先得㗎。係啦。OK。熱咧，啲但係血我好多年㗎喎，攞條頸。係啊。會唔會再？因為我睇過好多醫生㗎啦，都真係睇到好多次㗎啦。但係就係會係短暫嘅，可能係1-2個禮拜會好啲咯。你個枕頭會唔會太高啊？唔會。唔會扁嘅。都係扁嘅，但我有時瞓下咧，我要攝一個嗰啲圓嘅拱少少嘅，托一托條頸就舒服啲。係咯，好似而家咁樣托住咧。呢個枕頭好唔好嘅？呢個枕頭同我差唔多咯，呢個同我屋企個差唔多。係咯，要咁樣晾翻嗰條頸椎。跟翻頸型。慢慢打側，可以坐一坐起身。係啦，隻腳落，坐一坐，回一回氣先。整下個頭先。好啊。唔想笑。你都睇到。唔想笑。呢度紮得太耐咧，嗰啲係啊，筋腱啊，全部緊。係啊。放鬆啊！輕咗啦。係喎。順啲啦，而家。我早幾日直情呢啲位都痛，一拉高呢啲位都痛。因為頸問題㗎。我如果係咁樣唔睇你，我係咪再對我多幾年就正常攤㗎啦？咁啊唔會，最多第5高隻手啫。係啊，我都有覺得係第5高隻手。係啊，因為紮住咗咧，啲血氣行唔到嘅時候，啲肌肉啊、筋膜啊嗰啲全部會結實咗。呢啲位都有少少冤啊。係啊。所以就唔好再打側瞓咯。就關事，係啊。哎呦。係啊。望左，望右，望左，望右。左，右，條頸鬆翻啦。冇頭先嗰種冤咯。冇。係啦，行得慢啲，即係飲多啲水，啲血。行得慢啲又叫我。即係結誒，啲血行得結啊，所以行得慢咗。知道。咁就令飲多啲水。今日有冇飲水啊？今日有使唔使做啲咩特別嘅運動啊？我暫時唔好咁大動作，即係唔好揈條頸。即係嗰時要攰嘛，咁樣擰一擰嘅，咁啊唔好啦。盡可能咧，只係臥高，唔係臥高。係啦，攞手指咁樣頂住個下巴同埋個鎖骨，咁樣擺落去。係啦，咁樣擺，定一定啫，唔使太高。係啦，定喺度個下巴呢度，咁然後就望左、
慢慢按油，去鬆翻上面呢幾節骨。咁咧有時可能會聽到咔咔聲啊，咁樣都正常嘅。係啦，咁就唔好太快咁就得㗎啦。而家淋翻好咗啦。係啊。哇！而家撞落去都冇事。係啊，冇事啊 ，OK 啊，好鬆啊。搞掂晒，可以飲杯水啦 ，Curly。唔該晒，咖啡。唔好客氣。Thank you。耶！嘿，出晒汗啊！唔好攝親啊，着翻件衫。好，關師傅帶你嚟啦。耶！早晨啊。早晨。跟住鋪開張。係啦。Hello Vicky，早晨，我哋有個關師傅。呢個我哋嚟緊會出嘅健康，即係健康枕腰頸椎。係啊，佢啱，仲要佢呢個咧有個承托翻個頸椎啊，見。係啦 ，OK， 到你哋啦。好嘅。係啦。你哋入嚟啦。入嚟坐啦。好，可以攞褲袋啲嘢攞晒出嚟先。拖嚟喺呢個電梯右手邊。係啊。你使唔使同佢去啊？你有紙巾？我紙巾咧？好，你好，請坐。係啦，點稱呼啊？姓張，我上次嚟過嘅。係喎。係我嘅。Jill。係啦。今日你同阿媽咪。佢咧就寒背啊，係。明白。頭先睇到佢烏低咗。係啊。係啊。好明顯啊，係咪？少少啊。書包好重咩？書包唔係使佢點樣孭，但係可能佢翻到學校嘅時候上5層樓都要孭下咁樣咯。姐姐就一路都會幫翻學放學嗰啲。係啦。不過而家都唔使翻學啦。係啊，好耐都唔使翻學啦。去到3月份啦。係啊，都唔知翻唔翻到添。起碼要3月。係。起碼到3月份。仲有邊度覺得唔係好舒服？頸左邊啦，個膊頭咧，呢個位咧係成日都好痛咯，係都會。好。左邊膊頭。係啦，呢個位咯係好痛。入邊呢度。係啦。呢個。係啦。呢一節啊。前面呢個撳落去有冇痛？咁樣撳就冇痛，酸咯會係。係後邊呢個位多啲。係。好。放鬆啊！幾好喎！你呢個口罩。呢個口罩係。韓國㗎？呢個係日本嘅。係咯。冇得賣啦！而家好唔係賣都好貴嘅係。好貴啊！嗰次我去韓國買5000蚊一個。5000蚊一個係啊！嗰啲 KF94啊。係啊。但係都逼住要買翻嚟先。好，瞓落嚟啊！因為咁啱即係上個月新年咯，買唔到啦，上網都訂唔到。訂唔到啊！即係見到仲有現貨，即刻送嗰啲翻嚟。好，企起身先。開始淋翻啲啦。行過少少。好緊張喎！平時你個人。係啊。係喎。啲肌肉好繃緊啊！好繃緊。係啊。擺耳仔。可以做啲咩運動？行下山啊，欣賞下風景啊，咁樣咯。OK。嗱，
冇咁硬啦。因為咧，你都有少少歪又啊。係你上次話我 F 側彎啊？係啊，咁啊呢度咧係咪好嚴重啊？唔算好嚴重，但係咧都有，咁啊會影響到阿囡囡咯，遺傳咯。係啊。呢啲會唔會冤啊？企得多咧，條腰好痛。係啦，呢度同埋呢度冤啲。係啦。唔可以長期企咯。有冇戒口啊？戒口間唔中啦。嗱，好打側瞓啦。正常係要戒口啊你。好，手指扣住，係啦，擺腰度，把頭攞出嚟。好僵硬啊你。因為好少拉筋。少拉筋同埋呢啲動作都冇乜點派過。係。OK。好，放鬆，放軟個人，繼續開翻個腰，放軟啊，係啦，好，另一邊。同埋你瘦咧，一攞啲重嘢嘅話，全部都喺晒嗰個筋膜嗰啲度。係啊，喺晒背脊度啊啲力。啱晒，好打平瞓。而家平瞓都舒服啊！執完之後嗰時，不過唔知點解成日瞓下兩隻腳都會凍翻起身。凍翻起身，短啊嘛，你啲筋。因為你一短嘅話，覺得啊縮埋嚟會舒服啲。係啊係啊。伸直你拉扯住就覺得唔舒服啊嘛。係啊係啊。每晚都做個蝴蝶式。係啊。有冇做啊？蝴蝶式即係咩啊？即係呢個腳板掂腳板，然後冇喎。冇啊！咁你放鬆條腰，腳板對腳板，跟住兩隻腳慢慢放低，係啦，唔使拗腰，貼住張床嘅，貼住張床個腰，係啦，就咁啫，乜都唔使做啦。係。呢個懶人包嚟嘅。哦，呢樣都係拉筋嘅一種。係啦，你飛到呢度扯住啊！係啊。咁呢個位扯住嘅時候，就係將你個腰同埋隻腳拉翻長。做幾耐呢個動作？咁樣 hold 住1分鐘，1分鐘之後就翻嚟，咁就休息，咁啊做3次。臨瞓前做你就好舒服，跟住就瞓覺㗎啦。好。留意下唔好不自覺用嘅係啊，唔好拱起咯。係啊。好。好，我撳。係啦。另一邊。啱啦，瞓翻上枕頭度，高啲啦。長短腳有。嚇？冇。我冇。冇啊！係真係。真，哎呦，少少啦，呢邊長，呢邊短。嚟，係啦，放鬆，拉翻長少少。左邊身都係側住嘅一邊啦。3、2、1，好啦。放低，4、3、2、1。呢邊好痛。係啊。好，放鬆。好，趌高個 pat pat，咁啊拉鬆翻你頸同埋胸椎個幾節，拎開先，係啦。拎起頭髮先。囡囡平時會唔會好攰啊背脊？佢有陣時會坐下話會好痛咯，好痛。係啊。哇！會 OK，得。OK 啊。OK。冇痛。係啦，好，輕鬆瞓喺度得啦。
拉翻直條腰。搞掂。深呼吸。少少冤啊！冇上次咁冤咯。冇上次咁冤。係啊。好啲。上次你真係歪晒咧，執翻正嗰陣，你會覺得好辛苦啊。係。而家第二次你會舒服好多。係。好，我想。咖啡奶茶嗰啲都仲係飲啊？唔飲奶茶嘅啫，淨係飲咖啡。係。都幾難戒到㗎。戒雲啡啊！梅雲啡。係啊。每朝一杯。係啊。OK 嘅，我之前兩年都係咁飲咖啡，一日2、3杯。都戒晒啦，而家淨飲水。咁犀利。係啊。嗰時係悶啫嘛，悶咪飲咯。有冇咁冤啊？冇咁冤。係啦。好，慢慢打側，可以坐起身先。撳上嚟，係啦。跟住撐自己上嚟，隻腳落地。隻腳落地。撐上嚟。撳起自己。係啦。嗱，淋咗啦呢度。係。正翻好多啦條頸而家。摸落去呢啲似翻啲肉，唔會韌到乜咁。舒服啦，背脊都。好，搞掂晒，跟住到媽咪啊。好，唔該。到你啦，到你啦。咁等佢，先除咗哦，除一除鞋先。哎呀，咁強光國鞋嚟啊！強光國鞋啊！係啦。你幾多歲啊，女女佢10歲。10歲，好啊。係啦，5年班。10歲可以幫佢睇埋啊。對唔住，我忘記咗。哦，唔緊要，請坐。我手。係啊，除咗件褸先。佢裏面仲着多件羽絨。哇，凍啊出邊。好。撐咗。凍唔凍啊？OK 㗎啦，應該。係啊。我一腳走條痛啊！佢個腳踭咧就痛咯，係。依家做運動做到好啲嘅。係。好啊，瞓低。腳踭痛啊？佢平時應該係嗰個叫咩咧？筋膜炎。筋膜炎。係啦。呢度痛嘛？喺嗰度喺個踭嗰度。踭呢度係咪一朝頭早落地痛啊？係啊，依家。呢排冇痛過㗎啦。佢間唔中就唔痛，間唔中又痛翻咁樣咯。行得多有冇痛？冇咩行㗎。喂，如果行得多係會痛嘅。以前咧，佢淨係行嚟行去咧，即係有2個屋企咁樣咧，所以就會經常行咧就痛啦。嗱，而家係落地嗰下痛係咪？依家冇痛過嘅，我周周都做運動。好啊，繼續做運動啊，因為你呢個咧，成條筋膜緊咗，咁又即係如果再耐啲嘅話咧，就會變咗骨刺嗰啲。因為有時咧呢啲位咧，呢啲位痛咯。係啦，呢啲位咧開始結咗一個結喺度啊，好似我哋啲衫咁樣咧，嗰個咁樣結咗個結。咁扭一扭，咁就令到你呢個位咧，好似揞住。咁而家朝頭早落地會唔會好針吉㗎嘛？冇啊！舊年5、6月嗰時我開始做運動，直到依家冇啊。哎呀，呢隻手腫嘅你。呢隻手係做手術咧，因為淋巴，跟住就變成咁樣咯。哦，好，你坐喺度先，我由頭幫你執啊。執翻正，等你舒舒服服。呢個係隻手
做完手術。係啦，做完手術之後就一路都係20幾年㗎啦。哦，係啊，一路都係咁樣。明白。有咩方法可以冇咁腫？佢有一次腫到要去睇醫生嘅，嗯，好似發。嗰時係因為淋巴係啊係啊。出事，因為嗰陣唔係，因為係乳癌，跟住咧就切咗。嗰陣時嘅手術咧冇咁好嘅，佢好似要成個。即係連個淋巴都切埋。係啦係啦，而家就唔使嘅應該，而家可能先進啲就冇咁需要成個都要淋巴都切埋。20年啊20幾年啦，99年啦。即係我要翻工嘅，翻工見到可能。翻工都唔攞重嘢啊佢。都唔舒服啦，隻手係啊。咁重。習慣咗喎。哦。輕咗你咪唔慣咯。習慣咗。係啊，因為你冇淋巴結啊，去幫你推翻喐啲淋巴液。好。呢度痛嗎？唔痛。呢度咧？唔痛。呢度。呢度都唔痛。呢度痛啲。好緊喎！呢條頸。瞓得好唔好啊？瞓到係唔好啦。係咯。呢排好啲嘅。舊年啊，佢成日都瞓唔到嘅喎，係成日都話瞓唔着。今年好啲喎。因為咧你好中意飲茶，中國茶㗎。呢2年冇飲過，係糖尿疾計唔容易飲過茶。哦，好放鬆。啱啦。唔好擰佢住。咁樣咧通翻嘅時候，你瞓覺就好啲㗎啦，舒服啲㗎啦。嗱，而家撳落去都腍啲咯。係啦。好，放鬆啦。幾多歲啊？今年63啊。 63，好後生啫，又有孫又有。手指扣住，係啦，擺頭後邊呢度。好，瞓下落嚟啦。瞓落去。係啦，放鬆吸氣，呼。哦，啱啦。聽到 pop， 打翻開嗰啲骨，等你咧啲血氣啊行得通順啲。好，企起身啦。平時中意做啲咩啊？我翻工㗎。做翻工多。去南區淋巴度做園藝㗎。哦，好啊，有啲細藝做下，對下啲花花草草都開心啲。放鬆。啱啦，聽到 plug。好，打側瞓啦。係啦，呢度瞓喺度，慢慢。手指扣住，身體幾好喎！你其實。係，真係冇咩喎。係喎，幾健康喎。放鬆。嗱，咁樣上面曲嘅。下直。係啦，下邊直，唔使驚跌嘅。係啦，唔會跌嘅，我扶住你好冇？係啦，放軟個人得㗎啦，放鬆放屁個人。啱啦，轉另一邊。係啦，嗱，呢個都係曲，係咪啫？平時瞓得唔好都係因為頸嗰啲唔舒服咯。啱啦，好打平瞓。卜卜脆啊！你啲骨。係咧，識得扭下啦。我日4點零鐘起身做運動，6點零鐘翻工。